大家網友好，我係茶哥哥，又同大家今日講下啲陳皮啊。最近呢，就新冠開始又有啲上升嘅趨勢啦。有啲朋友仔就 PM 我，喂，茶哥哥，我中咗喎，咁嗰啲陳皮呢，點樣可以有個舒緩嗰個？點樣沖法可以舒緩？有啲喉嚨痛啦，有啲咳得好犀利啦，嗰啲咁樣嚇。首先嚟講呢，就我先係講咳先啦。中咗新冠又好，外感又好，啲咳好犀利嘅。一瞓到半夜就咔咁樣又咳醒㗎啦。係啦，咁嗰啲就通常嚟講，我哋會加薑去沖陳皮。咁如果你咳出嚟嗰啲痰咧，好結嘅，好綠色，係啦，咁樣咧就唔需要加薑啦，就咁樣去沖陳皮水就 OK。係啦，首先嚟講，我講下陳皮係點樣去沖水個效果係最好咧。嗱，基本上嚟講咧，我哋自己以一個人去計啊，沖1公升水，1公升水，咁啊一塊陳皮就3塊㗎，搣一塊出嚟，搣一塊出嚟，我睇下有冇啲開咗口嘅先，我哋搣一塊出嚟就夠啦，咁樣一塊嘅陳皮，好香。我哋點樣去用咧？我哋洗佢先啦嚇。咁我哋喺水喉嗰度咧。呢塊陳皮，我哋就咁樣捽乾淨，捽一捽去，捽個囊嗰個位。嗱，唔需要揾刀刮啦嚇。我哋啲紅皮嚟嘅，紅皮唔需要揾刀刮。嗱，但係咁樣啊，你沖水飲只可以用紅皮，唔可以用青皮啊。青皮效果唔得嚇，要會反效果㗎，一定要大紅皮先得。我哋係要沖乾淨水啦。嗱，沖乾淨咗之後咧。我哋揾個鉸剪，剪碎佢，剪碎咗之後咧，揾水凍水，譬如你個煲係當佢1公升啦，咁你將啲陳皮咧連水放落去浸佢，大概最好浸過夜啦。咁而家你夜晚咳得好緊要啊嘛，喉嚨好唔舒服啊嘛，咁啊必要時係點樣做咧？浸佢5分鐘左右，一定要凍水浸，唔可以用熱水浸啊！浸佢5分鐘左右，最好就係浸過夜，第2朝飲嘅，煲滾佢嚟飲，連水一齊水煲滾佢。咁我浸咗5分鐘之後咧，跟住咧當如呢個係煲啊，呢個當佢係1公升啊，如果冇1公升咪500咯，你少浸15分鐘，跟住煲滾佢，滾起咗之後。大致上滾到去1-2分鐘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你咪沖嚟飲咯。咁呢度你沖泡你有得，你就咁飲就得，係啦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可以舒緩你個喉嚨痛啦。咁如果咳得好緊要嘅，夜晚咳得好辛苦嘅，扯晒黑，咳到瞓唔到，咁點咧？頭先一模一樣啦。最少浸佢15分鐘啦，浸過夜係最好啦。好啦，跟住嚟講咧，加2片薑，齊水。加2片薑一齊煲滾佢，凍水煲唔可以熱水煲啊！煲滾佢之後咧，滾佢1-2分鐘，跟住嚟講咧就飲咗佢。咁樣係專治氣管敏感，係啦，寒咳得好緊要嗰啲，咳好犀利，掠出嚟啲痰白色，呢個方法就 OK。咁如果我唔肯定嘅，咁你就唔好加薑啦，會反效果。你就咁用陳皮水，係啦，就 OK 啦。大家明唔明白？如果有中咗新冠啊，或者係有外感啊，咁呢個咧就啱啦，係啦，呢個陳皮水沖出嚟係最有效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嚟講咧，陳皮揀係最好嘅。我哋揀陳皮咧最緊要咧就係通常都係有個3部曲咧。第一，我哋一定要揀個紅皮先啦，揀紅皮，唔好揀青皮啊。青皮破氣㗎。以前青皮咧係我嚟藥材鋪入藥嘅，佢哋要經過9蒸9曬，整到塊陳皮黑掹掹，驅咗陣寒氣，佢先至可以我嚟入藥。好多時啲女士就問寒唔寒涼？寒唔寒涼？青皮係好寒涼㗎嚇，千祈唔好搞錯。紅皮先係可以我嚟順氣啦，化痰止咳啦，對脾臟好嘅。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個鼻哥有問題嗰啲，做個手術就冇用啦。好啦，首先我講揀陳皮。陳皮嘅通常個產地最好嚟講咧就係新貝陳皮啦。新貝陳皮點解會咁好咧？因為土壤嘅問題。咁好多時咧，
坊間有好多咧，除咗新會嘅陳皮之外咧，係夾雜咗好多我哋叫廣西皮啦。廣西皮同新會皮，廣西皮就冇咗藥用價值啦，因為個土壤嘅問題。同埋廣西皮好得意嘅，你攞嚟泡煲湯咧，你係冇咗陳皮味嘅。嗱，首先嚟講，我而家就分享下點樣去揀呢塊陳皮。第一，首先嚟講咧，我哋揾個電筒。嗱，我哋揾個電筒咧，去照一照呢塊陳皮。點樣去照咧？我哋喺個囊嗰度照上去，喺個囊嗰度照上去，睇下個表皮嗰度一點點嗰啲，我哋叫孢子啊，睇下密唔密。如果廣西皮咧係好疏落嘅，嗱，坦白講啦，如果你買廣西皮嘅咧，你不如買個金咧，食完之後咧，將塊金皮攞去曬就得㗎啦，無謂嘥錢俾人呃嚇，因為真係冇用嘅，貪平冇意思嘅。你明知嗰啲嘢係假嘅，你仲要中個頭埋去俾人呃，就真係冇辦法啦，係咪？嗰啲孢子越濃密，代表呢塊陳皮就越靚越頂級。好啦，呢個係第一步。第二步係點樣咧？喺塊陳皮嘅表面嗰度，表面我哋揾個指甲輕輕刮一刮佢，大力啲都得嘅，刮一刮佢。跟住你聞一聞佢，刮咗個位，有冇啲好激發嘅香氣出嚟？因為咧陳皮本身嚟講咧有一種揮發油，新會陳皮就好似你搣開個橙啊，嗰時咧係咪好香嘅橙味嘅？嗱，我種感覺，我個味道咁樣刮一刮佢個表皮，嗱，我冇指甲㗎啦，咁樣刮一刮就得㗎啦，一種揮發油嘅一啲果香嘅味道就會撲出嚟。除咗呢樣之外咧，我喺呢邊刮㗎嘛，就喺另一邊輕輕揾隻手搣開佢一個小罅隙，聞一聞佢係咪嗰種激發油？同呢度係咪一樣？嗱，咁樣你就冇買錯嘢啦。新會陳皮通常我哋都係咁樣去睇嘅嘢。除咗呢樣嘢之後咧，我哋會睇個湯色就係咁樣啦。煲咗出嚟咧係帶金黃色啊，嗰啲就 O K 啦。好，陳皮嚟講，通常嚟講就係我哋去揀陳皮就呢三部曲啦。點解新會陳皮先有個藥用功效，其他地方冇咧？就因為每一年咧有一個海水倒灌，咁新會嗰邊、江門嗰邊咧就會因為屬於內河嚟噶嘛，咁佢吸收咗土壤嘅一啲鹽分之後咧咁我得到鹽分啦，又改變咗嗰個金嘅生長嗰個營養價值啦，所以做出嚟講就會有嗰個藥用價值。同埋嚟講咧，我哋新會嘅金咧，我哋個學名咧就叫做茶枝金，係啦，茶枝金。咁通常嚟講咧，有新會嚟講咧，有好多地方都有一種嘅新會咧，有好多嘅產區，例如乜嘢嘅核心產區咧？嗱，最頂級嚟講，東甲啦。講開東甲嚟講咧，我識個村長。佢好珍貴咁樣咧，就送咗我1兩陳皮俾我，好珍貴嗰1兩陳皮。新會係最頂級嘅啦，係東甲陳皮啦。其次仲有幾個核心嘅產區嘅，例如有邊度咧？有梅江啦、天馬啦、三江啦，係啦，呢幾個都係一個核心嘅產區。另外偏遠少少嘅有大澤啦，大澤係咩地方嚟嘅咧？大澤咧就係種新會橙最出名嘅地方，嗰個大澤啦。仲有嗰個叫做三江啦，咪三江仲有一個雙水仲有一個雙水啦，即係好多地方都唔同。新會陳皮咧，有好多時咧會有啲會帶你上去自己採金啊，採完之後啦，跟住佢會幫你開咗佢之後咧，就攞翻啲皮走啊嗰啲咁樣。嗱，千萬要記住啊！上新會如果玩呢啲節目嗰啲咧，千萬唔好諗住山越高啲金咪越靚啊，山越高茶葉就越靚山越高種金嗰啲就越差，因為佢吸收唔到嗰個土壤嗰個水分啊嘛。頭先講咗啦，海水倒灌會吸收啲鹽分啊嘛，所以嚟講咧，山越高嘅金咧係越差嘅，係啦。你唔好以為新會我自己摘嘅金落嚟自己曬啊嗰啲就叫做好，係啦。千萬唔好誤會啊，唔係話山越高嗰啲金就越靚啊。我哋今日咧除咗有新會陳皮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之外咧，其他仲有啲陳皮以外嘅副產品啊，例如係乜嘢咧？小青金小青金1兩嚟講咧係4至5粒度咁呢啲咧就係嗰個我哋種嗰棵新會金出嚟咧，我哋要疏果，
因為點解要疏果咧？如果一棵金樹太過密集咧，佢分散咗啲營養咧，變咗嚟講啲金咧就唔夠勻稱啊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就會將一啲太過密集嗰啲金咧，佢就會採咗落嚟。咁採咗落嚟就唔好嘥啦，係嘛？做一個新嘅品種啦，加啲普洱茶落去咧，就叫做小青金啦。同埋我啱啱我介紹嗰個陳皮嗰個功效分別有幾大咧？嗱，兩件事全部都係唔同嘅嚇。佢呢隻咧，對於化痰止咳嗰個功效咧，係冇紅皮嗰個效用係咁高嘅嚇，因為佢本身嚟講就係青金，係。不過佢經過一個烘焙嘅時間，烘長咗，變咗佢嗰個冇咁寒涼咁解嘅啫。佢呢隻青金嚟講咧，對身體嚟講咧係最好嚟講，衍生啲咩作用係最好咧？嗱，例如你有胃氣脹，食完嘢之後成日都咁樣嘅，嗱，呢隻小青金就幫到你啦。咁而家我哋小青金嚟講咧，我哋做緊一個特價啦。記得我哋喺鋪頭賣咧係賣55蚊一兩啊，係啦，因為我哋而家冇咗鋪頭嘅負擔啊嘛，可以買平啲。咁而家我哋賣30蚊一兩，一兩有5、6粒左右，係啦，應該冇6粒啊，應該係先係4粒左右啊。睇下先，我稱一稱呢度就知啦，稱2粒睇下，一兩應該4粒到嘅，因為青金好重稱，係啦，差唔多係啦。如果大粒啲就3粒到嘅啫，3至4粒左右。佢一粒差唔多成10克，係啦。你要去4粒到咧，係啦，大致上啦嚇，一兩就4粒左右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去特價係30蚊一兩，咁你要幾多兩我哋就稱俾你啦。好啦，講完個小青金之外咧，就要推薦下我哋另一隻我哋嘅招牌貨啦，就係呢一隻等陳皮普洱啊。呢隻陳皮普洱咧，我哋用10年以上嘅陳皮咧，加啲20年以上嘅普洱咧去做出嚟。有啲朋友仔氣管唔好啊，又係痰多啊，有多時食煙啊嗰啲咁，好多時都會飲呢一隻多啦。咁呢一隻嚟講咧，長飲。係養生嘅，係啦，唔會古靈精怪啊，對身體有咩副作用啊，係冇呢啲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又係用紅皮去做啦，係啦。咁同埋而家我哋原價係128蚊一盒，咁我哋而家做緊特價係90蚊一盒，一盒入邊咧有90克，因為9包嘛，每一包10克，圍到2兩半左右啦。咁呢隻茶嚟講咧，真係平噶啦。我哋以前咧，我哋鋪頭咧。賣90蚊一兩，90蚊一兩，係啦。咁呢個2兩半，你咪當我200幾啦。咁而家我哋因為冇咗鋪頭負擔啊，所以咪賣90蚊一盒。嗱，呢隻陳皮普洱。講完呢隻陳皮普洱之外咧，我哋講另外陳皮咧，好嘛？我哋講隻靚啲嘅先啦，好嘛？因為點解？嗱，因為我啱啱曬好啊，未得閒入盒咁樣。我哋平時都係半斤一盒，好似呢啲咁樣嘅。咁呢隻咧啱啱曬好咗。因為我哋有地方曬啊嘛，嗰啲鄉下地方咁一曬咧，我哋鋪曬，帆布鋪喺地下200幾尺，跟住個梳呢咧咁樣就裝起晒佢咧，就全部係咁，得閒就搖一搖佢咁樣。嗱，我哋嗰啲硬身嘅唔係好似出邊坊間啲軟身。咁呢隻係乜嘢咧？頭先我嚟沖水嘅，就係呢一隻。一陣間我翻到去我嚟沖水飲。嗱，呢一隻係冬甲皮嚟嘅，呢隻係09年嘅冬甲。首先我就揾呢隻介紹俾大家，點樣去刮啊，點樣去聞香唔香啊，就係咁樣。呢隻09年冬甲咧，我哋原價咧係190蚊一兩，係190蚊一兩。先，嗱呢隻係冬甲嘅嚇，冬甲大紅陳皮一隻嚇，09年嘅。有冇發覺咧舊嘅陳皮越嚟越少啊？因為根本就冇飲晒啦，淨係我3年新冠疫情都差唔多飲晒。有啲係作假嘅啫嚇。有啲係專登去噴啲淋啲普洱茶落去啊，將佢漚到啊黑掹掹啊咁樣啊，話俾你聽20年、30年、50年啊嗰啲真係作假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呢隻咧係我哋2兩裝一盒，咁係賣呢隻冬甲陳皮2兩裝2兩裝，即係俾大家睇下，因為冇時間去仲未去入盒。嗱，好乾身嘅呢一隻至頂級嘅冬甲09年09年16年啦16年嘅陳皮就係一隻320蚊一盒2兩裝咁如果譬如咁講，你要4兩嘅，咁我就揾個陳皮袋咧同你裝，係啦，咁就會好啲，係啦。基本上嚟講，你放陳皮咧，一陣間先講埋其他先。好啦，跟住頭先嗰隻09啦，跟住咧就揾隻新少少嘅，到呢隻啦，呢隻梅江12年嘅，呢個一盒咧就半斤裝嘅。咁半斤裝嚟講咧，我哋係做緊
960蚊，係啦，原價係1200蚊嘅，而家我哋做960蚊。如果你要2兩嘅就250蚊，係啦，2兩就250蚊啦，半斤就咁多，係啊，你要2兩嘅就250蚊，係啦。梅江又係一個好出名嘅產地啦。跟住有一隻再新啲嘅，呢隻就係天馬啦，顏色都深啲嘅，白色啲嘅。咁呢隻咧原價咧係640蚊半斤，我哋打咗個折之後咧500蚊半斤，係啦。呢啲普通我嚟煲湯啊就 OK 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要2兩翻，好啦，呢隻天馬陳皮，好啦。跟住另外一隻咧，呢一隻。呢就係2015年嘅，2016年嘅啫。sorry， 呢係2016，原價咧係1200蚊嘅，而家我哋特價咧係1000蚊一盒半斤裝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買2兩翻去試下，就260蚊2兩，260蚊2兩，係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咧55413514，可以落單嘅，有得我嚟問我啲陳皮點樣去儲存啊，嗰啲又得嘅。好啦，陳皮係點樣去儲存咧？其實嚟講，你揾個最唔好揾就係玻璃。有啲朋友仔，有啲朋友仔咧就之前買咗我哋好多嘅，有啲買10幾盒嘅。咁我叫佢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喺個底嗰度咧，呢個底啊，呢個底咧揾膠紙咧封晒佢就得噶啦，已經。最緊要係夠乾身啦，我哋呢啲夠乾身啦，即係揾膠紙咧封晒佢就得噶啦，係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咁儲存就 OK 嘅。點解唔好揾玻璃罐去裝咧？因為玻璃罐咧，你密實咗之後咧，佢玻璃咧會吸一啲嘅光線喺入邊咧，會發酵熱力，咁變咗啲陳皮咧就好易會變壞，係啦。一係嘅咧，你就揾啲報紙咧就包住個玻璃罐，係啦，唔好俾佢見光。用鐵罐又得，其實用膠袋都得，太過密封就唔得。以前我哋放陳皮係點放咧？揾麻包袋嘅，等佢通風啊嘛，要等佢發酵。佢越放得耐，佢先會有嗰個功效啊嘛。咁但係如果你放落個鐵乜仔嗰度，好密實嘅鐵乜仔咧，佢氧化唔到嘅咧，基本上嚟講，你係咪嘥時間咯？其實最重要一點就係唔好俾佢潮濕。陳皮嘅咧最大忌嘅就係頭5年10年係最易變壞嘅，所以價錢係以前嚟計就會平啲嘅，但係而家咧內地咧飲陳皮咧係飲咗幾年嘅陳皮，所以咧又好似普洱咁樣啲錢買時間。你新嗰啲都飲晒啦，咁舊嗰啲咪越整咪越貴咯，係啦。我哋香港咧通常我揾舊陳皮啊嘛，10年以上先至可以入得口啊。內地唔係㗎，內地2-3年就已經開始飲㗎啦，已經邊有咁多嘅啫。同埋好得意嘅，陳皮佔呢個新會陳皮佔整體嗰個陳皮市場嚟計咧，係佔20%嘅啫。所以你喺出邊有機會喺新會都好，有機會80%你都係買到流嘢。我嘅意思佢係果皮，但係唔係正宗新會嘅果皮嘅。我有啲朋友仔話：喂，去新會陳皮喺邊度買？係咪正宗啦？而家都唔知仲有冇啦。以前咧疫情嗰時，我介紹啲朋友仔去買新會陳皮咧，你去當地條村嗰度去敲門，問啲阿叔叔伯伯：喂，你屋企有冇啲私人收藏嘅陳皮啊？我啲就冇，好少會假啦。你喺陳皮市場啊，或者喺市面上啊嗰啲咁樣，好多都係可能有啲有問題，有啲係溝啦，會溝啲廣西皮落去啦，等佢混淆啦嗰啲咁樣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陳皮同埋普洱一樣，都係個市場都係好黑暗，俾錢買時間嘅嘢咧，都係一定係好黑暗。大家就選購陳皮嗰時就小心啲啦，盡量唔好搞啲前面後邊都係黑掹掹嗰啲，就一定係作假噶啦。同埋點講咧，即係好似啲陳皮咁樣係我哋自己啲老表因為我都係新會噶嘛，我係新會江門嘅，咪應該係江門新會係啦。新會係直入去江門市，好似我哋自己老表咪有咯，自己收藏嘅咪有咯。如果唔係，你叫我喺市面上，我哋都好難收嘅。即係好似我有啲以前跟我學茶啲學生啊啲咁樣，佢哋喺東甲咧都有自己一個種植場。新皮貴過舊皮點解會新皮貴過舊皮咧？因為以前我哋入貨，我哋平價，咁我哋可以賣平少少。而家啲新嘅陳皮，
真係貴到上天嘅。如果喺東甲嚟計咧，一斤新嘅陳皮，你冇800蚊人民幣你都買唔到，仲係水分好重嘅添。點樣水分重咧？佢哋通常嚟講咧，100斤果咧就開4斤半嘅皮啊嘛。我要求嘅通常嚟講，我就最好嚟講就係4斤2兩，係啦。所以嚟講咧，佢個水分係好重嘅，係啦。咁為到如果你為港幣唔係為人民幣800蚊一斤，100斤開4斤半啦，當你嚇為到800蚊斤，咁你翻到嚟對大陸斤係500克，香港斤係600克喎，爭20%喎。咁你加埋上去，連埋運輸啊，連埋人民幣嘅同埋港幣嘅差價咁樣，你咪成1000蚊港幣翻嚟咯。咁你成1000蚊港幣翻嚟，你要賣幾多錢咧？嗱，就咁簡單。梅江就平啲，梅江大概上你自己走去開果啊，去攞陳皮，圍到嚟講就600蚊斤左右啦，就平啲。千碼嚟講就都係大概400-500蚊斤到啦。所以而家新嘅陳皮咧係好貴嘅，係啦，好似黃金咁樣，真係好似黃金咁樣啊，同玻璃一樣，炒下升得越飆越高。冇辦法，呢個新會啲豆潤咁大嘅地方，你邊有咁多地方俾你去種個陳皮啫？一年一採啊，大佬，係嘛？一年先一次收成，有冇辦法唔貴？就係咁簡單，係啦。如果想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 WhatsApp 我5541314，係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同我哋落單5541314。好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晒。